佢就係我細佬 John， 佢就係豬太太，佢係豬先生，我係 Peppa。牧童笛。Peppa 同佢嘅朋友喺幼兒園。各位小朋友，今日你哋會學習點樣玩呢樣樂器牧童笛。每人攞一支牧童笛啦。好啦，你哋知唔知道點樣令牧童笛發聲，演奏出音樂嘅呢？要用口吹嘅，好似咁樣。哇！哦，不過咁樣唔算係音樂啊 ，Peppa， 咁樣只可以算係一種噪音嚟咋。要成功咁用牧童笛奏出音樂，咁我哋就應該要唔好吹噪音。係啦，Danny。一閃一閃小星星。好好啊，其實所有音樂都係由音符組成嘅。我哋要用正確嘅方法去演奏出音符。好似唔難喎。唔係啊，要好似我咁啊。唔係，係咁樣噶。哦，停啊！咁樣完全就唔係音樂。冇錯，呢啲只係噪音嚟咋。知唔知點解會咁呢？因為我哋都吹唔到正確嘅音。我哋吹笛嘅方法唔啱。係咁，而家等我哋正確咁學吹第一個音啦。唉，真係好難啊！有練習就會變得容易噶啦。之後就係呢首曲嘅下一個音啦。好好喎！夠鐘放學啦，一班家長都嚟接小朋友放學。咁多位要記住啦，要練習、練習再練習啊！啦啦啦啦啦啦啦！哦，原來有個小朋友喺度學緊牧童笛喎。冇錯啊，爹哋，晴玲太太叫我一定要練習噶。講得冇錯，多啲練習先至會完美噶。你會唔會幫我啊？爹哋就當然會幫你啦，不過我就有啲家務喺其他房做。Susie 都練習緊啊！冇錯，係咁啦，啦啦啦啦。唔錯喎，Danny，不如練住咁多先啦。咁唔得喎，晴玲太太話過我要一直咁練習，直到我吹得好先得。Peppa 同佢嘅朋友成個星期都喺度練習牧童笛，佢哋要表演俾家長睇啊！歡迎嚟到我哋嘅表演會啊！你哋準備好未啊？做得好，做得好啊！哦，好嘢啊！好，班小朋友真係好努力㗎。係啊，我覺得今次係個好好嘅經驗嚟啊！對家長嚟講，只係經歷咗1星期，而佢哋就唔同，佢哋完成咗呢個挑戰。小朋友，嚟緊嘅下一個表演，我想你哋學呢一首歌啊！好啊！返到去記住練習，練習，再練習啦！ Peppa 好鍾意牧童笛，個個都好鍾意牧童笛啊！